你出去啊？係啊，順便幫我買2包衛生巾翻嚟啊！去邊度買啊？去西天買啊，仲經過女兒國添啊！你玩一趟先翻嚟啊！去西天咁遠我唔去啊，樓下咪有商店咯。咁你知道樓下有商店，你仲問我？我操！好，而家去。衛生巾買翻嚟啦，係咪而家用啊？唔用。買咗翻嚟做咩唔用啫？等咯，等咩啊？等我晒血管多再用啊！扶我起身啊！先扶腳定先扶手啊？嗱，同我游幾遠拉幾遠，使唔使我喺窗度掟你落去啦？問你個事啊！唔使問啦，你自己決定啊！我想買買！呢兩個顏色。綠色。你敷衍我，你都用下個腦啊！我想買口紅啊，買咩綠色？咁我俾你嘅意見，你會唔會聽啊？肯定會啦！咁你重新問啊！我想買個，唔准買！我就買嗰2個顏色都買。呢啲藍噶，就好似條蔗咁啊！開始嚼嗰時係甜嘅，到後邊全部係渣。你啲女嘅又唔好似口香糖咁，開始嚼嗰時係甜嘅，越嚼越想嘔。嘔咁俾我睇下。喂，你去邊啊？你做乜成日問一咁唔等使問題啫？呢個鐘數我唔去上班，我做乜？可唔可以唔去上班啊？哦，你又想講我唔去上班，你養我係嘛？係啊。算把啦你啊，自己都養唔生啦。你喐嚟喐去先啊，喐嚟喐去消化得快。我哋冇呢個條件啊，食飯又貴。瞓好啦你啊！瞓好，唔好餓死自己啊！喂，聽講你暈船喎，不如我哋唔好坐咯。邊個講啊？我都唔知幾中意坐船啊！唔係咧，個船開得好快嘅喎。你唔好再咁多嗦得唔得？你信唔信我一腳踢你落去餵魚啊？喂，點啊？我都話隻船好快噶啦。關隻船咩事啫？我係見到你想嘔啫嘛，行開啲啦！掹個鐘嚟噶啦！爺喺度洗車啊？冇啊，我喺度洗腳啫嘛。我幫你啊！你又係嘅，自己攞苦嚟辛嘅，俾幾廿蚊人哋洗咪得啦。你睇下天氣咁熱，小心中暑啊！你講得好似又啱喎，借幾十蚊嚟先嚟。我都冇啊。冇理由講，而家係咩環境啊？幾十蚊喎大嗱嗱，我做1個月啦，都未揾到幾十蚊啊！我都係關心你啫。快啲幫手啦！咁多嘢講，一槍噴頂啦！喂，我啱先見到一個靚女啊，佢戴住副墨鏡，然後孭住一個新款嘅 LV 包包，超級好睇啊！你中意啊？啊，中意嘅話，過2日我去買一個咯。真定假㗎？唔使真定假啦，我哋搵錢係為咗咩啊？就係為咗提高生活質量啊嘛。我搵錢唔係都係俾你使嘅咩？再講啦，人生苦短，遇到中意嘅嘢咧，就要去擁有啊嘛。你啱，咁我哋聽日去睇包包咯。買墨鏡去睇包包嘅地方做咩？你真係一人打你唔舒服啊！日招啦你啊Jenna，其實有件事咧，我一直想同你講噶，但係又唔知點開口。借錢就免談啊！有嘢你講，有屁你快放。其實咧，你最近過得好不好？過得好不好？有病你去睇醫生，冇阻住晒。其實你做得咁辛苦，為咗咩啫？不如你唔好做啦，跟我翻鄉下賣豆腐，好簡單噶咋，我哋一齊叫豆腐咁就得噶啦。就算搵唔到錢，我哋都仲有豆腐食啊嘛。食懵你啊！我喺大省城嗰度賣下茶葉，3月1上車唔好咩？跟你翻鄉下賣豆腐啊！日日喺街邊度豆腐又熱又辛苦，你真係揼到頭啊！唔係咧，大省城咁多套路，咁多是是非非，咁多閒言閒語，又容易得罪人，
我想行開下，忘記咗呢個世界㗎。我哋咁辛苦喺鄉下出嚟為咗乜嘢？為咗裝逼。裝你隻頭啊，係為咗揾錢，越多套路咧就越多機會，把口生喺人哋度，人哋中意噏乜就咪噏乜咯。我哋做人咧問心無愧就得噶啦。唔係咧，我都係覺得翻去賣豆腐好啲咧。要鬥你自己翻去鬥飽佢，真係食古不化啊你啊！出去，買一茶卜你啊！誒，你咪朱茵？係啊，你係我啊，你唔記得啦？鯽魚仔啊！鯽魚仔？今次嘅天喺度做咩啊？冇，我部車壞咗啊，準備去步行街。咁啱嘅，我都去步行街喎。誒，咁啱嘅。咁我哋步行街見啦。係咁啦，拜拜，步行街見啦。喂，你記唔記得你初戀生咩樣啊？唔記得啦。咁我好睇定係佢好睇啊？肯定你好睇啦。嗱，你又話唔記得佢生咩樣？我確實係唔記得咗啦。哼，連人哋嘅樣都唔記得啊！到時你都會唔記得我噶啦。好難講喎。你講乜嘢啊？我個意思係，就算你化成灰，我都會記得你個樣噶。哦，你就係想我化成灰，你好重新揾一個係嘛？唔會，我點會重新揾一個咧？算你有啲良心啦。我最起碼都揾兩個啦。你根本就唔明我。你唔講我點明啫？真正嘅明係唔需要講噶。你講咗我咪明啦。講出嚟係咩意思啫？真正明係唔需要講噶嘛。我又唔係算命啊，我點知你咩意思啫？我冇意思啊。係啊，確實冇意思啊。而家我講嘢你都覺得冇意思啦嘛？係我講冇意思咩？哦，我冇意思，我冇意思。我拉出去，我塞你個鬼叫佢啊！你可唔可以學下我閨蜜男朋友啊？佢男朋友買條頸鏈俾佢啊！我學咗啦，我都買呢條頸鏈俾你閨蜜啊！我係叫你買俾我啊！咁你話叫我學佢，佢男朋友個冇買頸鏈俾你啦，咁我到底學唔學佢啊？我係叫你學佢男朋友咁樣買俾我啊！我學咗啦，我買咗條頸鏈俾你閨蜜啊嘛！買俾我，我係話買俾我啊！咩？都係你最好嘅啦！我買俾佢閨蜜，佢閨蜜唔好意思收啊，所以送俾你咯。爛啊！得唔得我掟你落去啊？誒，老細買茶。你新嚟㗎？我嚟呢度肯定買茶㗎啦，唔通嚟食飯咩？老細平時飲開生茶定係熟茶？生茶同熟茶有咩區別啊？肯定有區別啦！嗱，我同你介紹下啦，生茶同熟茶嘅區別咧就係生茶係生嘅係嘛，熟茶係熟嘅，一個係生嘅，一個係熟嘅。阿姨啊，點解你講咗好似冇講咁嘅？唉，我都係唔買啦。翻嚟，我同你講咗咁耐，你話我冇講，我同你介紹咗咁耐，你唔買翻兩餅，你好意思咩？阿姨啊，我睇啫，我又冇話買。醫你個頭啊！再醫咁我一茶出卜你啊嗱！買。咁你覺得我適合飲生茶定係適合飲熟茶啊？睇你咁生面口，先攞個生茶啦，以後我哋熟咗再攞個熟茶，得唔得？喂，假如將你關喺房間1個月，手機同我，你揀邊一樣啊？就二選一，使唔使諗咁耐？咁房間入邊有冇 WiFi 啊？梗肯定有啦，手機咩配置啊？最高配置，內存有幾大啊？最大嘅，配咩充電器啊？咁肯定原裝超級快充，你咩意思啊？直問手機唔見問下我。好，咁我問你，手機係咩系統㗎？你太過分啦！我哋一齊咁多年咯，你同手機比咩啫？我都唔敢想象1個月見唔到你嘅係咩心情啊！我就知道你唔捨得我嘅咧。所以咧，我都係揀手機，然後將個壁紙換成你。爛啊！同手機過啊你啊！喂，
我哋都一齊咗咁多年啦，不如你講下我嘅優點啦。啊，胃口好啊嘛，我溫柔咩？溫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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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可唔可以講下我缺點啊？好食懶做，自己買咁多零食，食唔晒先俾我食，食咗又唔搞衞生，垃圾桶裝滿咗又唔倒，又唔煮飯又唔做家務，自以為是仲中意抬槓，總係揾啲奇葩藉口，黑嘅都講成白嘅。講完未啊？我仲未講完啦。